Hello，今次去咗旺角利東道千鳥日式火鍋，店內環境唔算太大，台已擺定咗啲湯鍋喺度噶啦，而台側邊亦都有調味料喺度，有柚子味同埋醬油味。湯底今次就選擇咗豬骨湯，應該最夾係呢一隻。叫咗個餐有3款牛肉，有埋蔬菜俾你嘅。牛肉就係冰鮮嗰啲，就其次。擺盤擺得幾靚，打卡一流。一開始就先試咗日本嘅 A5 黑毛和牛啦，太心急啦，湯底都唔係太熱嘅時間就放落去，加埋個塊肉呢又係冰凍，所以呢淥咗10幾秒都未得。牛肉係大塊嘅，入口啲牛味都算正常濃郁，但係就唔好似想象中咁濃。肉身嚟講呢就係少少鞋，唔係太滑。就冇入口即溶嘅感覺啦，濃到食牛舌心，因為都係太冰啦，都係要淥落啲先搞得掂。size 都算大塊嘅，入口就唔會太硬，亦食唔出有啲咩血氣味咁樣嘅，都係有牛味啦。最後呢，就係美國安格斯5花牛，比起頭先日本隻 A5 牛呢，就冇咁濃，但係就滑啲嘅。相比食美國肥牛呢，呢隻好食好多啦。總括嚟講啦，198嚟嘅呢都算合理嘅。睇睇個菜單啦，有好多唔同餐嘅，最平68就已經有得食啦。後邊仲有啲菜品可以俾你加啦，但係睇落就唔算太抵咯。咁佢都有好多唔同嘅湯底選擇嘅，但係留意呢，有啲要加錢。餐廳呢都有打卡優惠嘅，完成打卡呢都係送你一杯雪糕，我都攞咗。走嗰時呢，再影返呢都係堅多人排隊，影片到尾聲㗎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